嚟呢度見到最多嘅咧就係寬謝倫較高嘅字啦。呢度有一個啦，隔離有一個啦，終於嚟到啦！呢把遮係啦，80年代飲茶上邊嗰啲糕咧，甜點係啊，啫喱就要擺一把咁嘅遮噶啦。阿叔話呢檔整好喎，好要個雞蛋仔。好，咁上一集我哋就去食完排骨飯啦，行咗無耐，我哋又嚟到呢個寬謝倫較糕。咁佢哋呢度除咗倫較糕之外啊，而家仲會有埋粽賣㗎啦。前面都好多客人，同埋呢度係會有一個餐廳，即係有幾個座位坐喺度俾你食嘢嘅。哦，呢啲係糕，又有馬拉糕，呢個係椰汁杏仁糕一包包嘅。哦，咁都好多選擇喎！嗱，陳皮糕又有喎，艾餅又有喎，薑汁軟拉糕，哇！真係第一次聽啊！紅棗糕，但係好似唔見有價錢嘅咧。哇！萬萬諗唔到咧，呢度都仲有呢啲精美點心食啊！13蚊一份，再嚟仲有雙皮奶。哦，11蚊啊！食碗啦，食碗啦，啱先食唔到，哇，好精緻喎啲點心，13蚊一份，呢個靚喎，同埋呢個應該好食，我想食呢兩個，但係我哋食到好飽咯喎，飽啊最主要，係啊，呢個靚啊，呢個幾靚，有少少旅遊購物點，但係又唔算話好商業味好重嘅，因為喺外邊咧係有好多大巴車停住喺度，俾人停車，咁然之後帶啲客人過嚟。購下物啊咁啊，價錢都唔係好貴，你又唔買嘢喎，整碗雙皮奶也就係11蚊嘅啫。我要試下個凍啦嚇，我試下個凍啦。我常溫暖㗎。Hello， 啱啱我哋去寬謝倫較糕總店食完嘢之後咧，唔係好夠喉，依家咧就過到嚟華蓋路步行街呢度同大家行下嘅。嗱，話說咧，大概2到3個月之前啦，實際幾時我真係唔記得咗啦，就同大家嚟過呢個順德清暉園呢度直播過嘅。清暉園裏邊咧唔算好大，但係因為當時啊係一個星期五嚟嘅，咁啊所以咧步行街就唔算好熱鬧。但係嚟到依家咧，我發現好熱鬧，帶大家行下，睇下有咩好嘢食咧。嚟呢度見到最多嘅咧就係寬謝倫較糕嘅字啦。呢度有一個啦，隔離有一個啦，後邊其實都仲有幾個嘅。喺後邊就係清暉園啦嚇。行過嚟步行街呢條路咧，好多嘢食嘅，又係寬謝倫較糕啦，同埋右邊呢個民信老鋪啊！哇嗱，呢個勁啊！呢個你中意飲一杯星巴巴定係呢個？金銀奶26蚊喎，同埋啊呢個粽整到好似個雪糕咁嘅28蚊啊！哇，順德雙皮奶啦，黑鳳凰奶糊、金銀奶，你聽個名就知道好食咯。啊，雖然貴嘅喎，但係睇上去好似幾吸引喎。不過我哋啱啱先食咗，唔好食住，我哋行一圈再講。嗱，果然啊嚟到節假日係唔同嘅。上次我哋唔係節假日嚟嘅，咁啊條街咧異常冷清。到依家咧睇上去啊，大家都見到噶啦。加之今日天氣亦都轉晴啦，今朝係落咗少少嘅雨嘅。到呢個鐘數咧，地下已經變翻乾噶啦。我覺得呢度咧仲旺過上下九啊。咁啊當然啦，雖然佢賣嗰啲嘢咧，都係嗰啲我哋唔知名嘅品牌啊，未聽過嘅牌子啊。前面有一間佐丹奴啊，我記得之前直播嘅時候都同觀眾講過嘅。咁啊，真係除此嗰間之外咧，其他牌子都唔算太熟。不過我相信嚟呢度嘅大部分遊客咧，嚟呢度行都係為咗燒食啊，睇下風景嘅啫。因為佢哋嚟呢個步行街最主要咧，都係揾好嘢食嘅。咁我記得前面咧都仲有幾間餐廳係唔錯嘅，包括其中一間又係寬謝嘅餐廳啦，裏邊好似仲有得食蒸魚啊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就有好多信啊嚇，人信、民信、人信老鋪、民信老鋪，非常之多。呢度又一間啦。咁多信之中咧，其實我中意呢間多啲㗎。呢間咧，因為佢多啲嗰啲
咩煎種啊、剩啊嗰啲食㗎。咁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？文信同埋仁信係有乜嘢分別嘅咧？嗱，我啱先查咗啲資料嘅，原來文信咧相傳就係雙皮奶嘅創始人啦，董孝華先生咁啊喺1930年代創立嘅。咁至於仁信咧，其實係董先生嘅大女啊董潔文小姐係創立嘅，係1958年創立嘅。咁去到1958年咧，事情就發生咗轉變啦。咁喺嗰個大環境之下咧，其實呢兩間信咧都收歸國有㗎啦。咁咧兩個鋪頭都消失喺我哋嘅視野之中啦。一路到差唔多改革開放啦，1979年、1980年之間啦，終於佢哋呢個即係大女做嗰間咧，1958年，即係後尾開嗰間咧仁信啊，卒之就重新開業啦。反而一到1990年喎，文信又喺陳村開始恢復營業啦。呢度唔係陳村嚟嘅，大良嚟㗎。最後1993年，文信就喺大良華蓋路恢復營業，即係呢度咯，就係呢度啦。1993年。咁所以咧，當然中間係經過好多次歷史嘅轉接啦。如果你哋話真係要講到一脈傳承嘅呢間我覺得應該係呢一間。咁唔知大家知唔知道雙皮奶係點樣發明嘅咧？嗱，相傳喺南番順地區咧係有好多水牛奶嘅。咁水牛奶嘅蛋白質成分係好高。咁話說有一日咧，有一個農民佢咧就喺度準備整碗水牛奶飲下啦嚇。咁啊擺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唔小心將佢打瀉咗。咁裏邊嘅水牛奶擎咗出嚟，但係咧佢發現上面一層衣喎。然之後佢靈機一動，就將水牛奶同埋雞蛋撈勻咗之後咧，注翻入去呢一個有層衣上邊倒空咗嘅碗裏邊，重新攞去蒸過，咁樣就形成咗呢個食到至今都仲好受歡迎嘅雙皮奶啦。行咗咁耐嘅步行街咧，俾我發現啊佢同上下九最大唔同咧，就真係多咗好多傳統嘅美食啊！咁當然啦，而家上下九都逐漸增加翻啲傳統嘅美食噶啦，唔知以後會唔會有咁興旺咧？好，終於入咗嚟餐廳呢度啦！嗱，老實講啊，未打開呢本餐牌之前咧，我都仲係未分得清邊間鋪嘅。咁睇完個餐牌咧，其實就有啲眉目啦。同我哋剛才所講嗰啲古仔一樣啦。1925年到1958年啊，雙皮奶之父董孝華，咁熟嘅個名。咁然之後咧，到90年代咧，佢就14歲嘅兒子呢個董先生嘅小董生董兆祥咧，就重新向佢爸爸學藝啦。直到2005年至今咧，第三代又係一位董小姐啊，就接手呢個文信老鋪。我哋今日呢個鋪頭文信老鋪咧，除咗傳統嘅嘢食之外咧，仲有好多新派嘢食。我哋先講下傳統嘢食咧，第一個當然就係雙皮奶啦、原隻椰皇燉奶啦、低卡椰香竹筒燉奶。嗱，從呢個開始咧，其實已經開始有少少新派嘅啦，未夠榴蓮雙皮奶夠新派啦啩。咁不單如此喎，奧利奧雙皮奶咧，呢啲淨係喺嗰啲奶茶店見到㗎啦。咖啡雙皮奶啦，只限凍食啊，低卡雙皮奶好正常啊，楊枝甘露雙皮奶都係有嘅。雙皮奶、咖啡、芋圓都有啊，呢啲真係好新派嘅。如果呢啲都仲未夠新派，呢啲就真係古靈精怪，譬如煎雙蛋啦、火腿煎雙蛋啦、炸牛奶啦，炸牛奶我食過係幾好嘅，佢哋炸牛奶。再嚟有黃金糕，但係最令到我哋意外嘅咧係呢個倫教糕停售。再嚟仲有西多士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呢啲一杯杯嘅飲品啦。嗱，水牛奶凍13蚊喎。我要薑撞。你要薑撞奶係嘛？
水牛奶燒仙草啦，紫米黑糖水牛奶，哇！真係諗到好多品種啊嚇，仲有好多好似奶茶咁嘅啦，冰水8蚊啦，冰鎮椰子水睇上去幾好啊嚇，最後仲有呢個咧，我比較想食嘅水牛奶雪糕雙皮奶，哇！呢個搞笑喎，終於嚟到啦！呢把遮係啦，80年代飲茶上邊嗰啲糕咧，甜點係啦，啫喱就要擺一把咁嘅遮噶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甜品，佢好貼心地配上咗2隻羹啊！哦，兩隻羹嚟啊，記得啦。哇，勁咯！哦，呢隻係綿綿冰啊！你食唔食到㗎？食咯，食少少。係啊，話用雙皮奶嚟做綿冰喎，貴唔得夠飲收25蚊咁貴咧。我點嗰陣咧都覺得好似離譜咗啲嘅啦，好食喎。唔係入面係鬆啊，呢啲都唔難做，最難做係佢用雙皮奶嚟做。同埋仲有咧，嗱而家如果有啲鋪頭慳功夫嘅冰多就紅豆少㗎啦，係咪先啊？紅豆都唔少嘅。如果咧呢個冰咧過多個零2個月嚟就搶手啦，嗰陣熱到阿媽都唔認得嗰陣咧，一個人一兜都食得晒。其實我點呢個咧係有原因嘅，即係傳統得嚟咧又有新派，我覺得係咁嘅呢一個點心係。你唔知嗰啲大佬咖啡雙皮奶喎，真係即係唔係好夾㗎嘛。但係如果你話成日食雙皮奶，又真係成日食綿冰，嗰啲冰係用雙皮奶做嘅。但係上邊鋪紅豆，過癮嘅，係水牛奶唔係雙皮奶。尤其呢啲冰咧，佢夠鬆啊，好似椰子碎咁啊！大家睇見啦，一擺落口咧，你個口裏邊有溫度噶嘛，唔使喐噶，佢就即刻會溶咗噶啦，真係入口即溶啊！我研究咗好耐咧，發現呢把遮仔啊，原來我哋仲可以開同埋關。你咧，我翻去氹下個女都好啊。你估佢中唔中意玩呢啲？佢會唔會笑我哋傻咧？你見到呢把嘢，我就諗起以前細個飲茶嗰個啫喱，就係為咗把遮嚟食個啫喱。係啊，因為個啫喱上邊有遮，所以就叫啫喱啦。我唔知啊。咁唔係咧，俾我哋差唔多食晒，而且份量一啲都唔少。如果大家都仲未想象到佢係咩咧，就等於用一個水牛奶加咗糖嘅水牛奶，雪凍咗刨冰，再加上一啲紅豆咁樣嘅，哇！食到最尾咧，都仲係好凍，而且呢一兜嘢咧，我哋係2個人食㗎，咁啊我食得多嘅都飽飽地。最後再嚟仲有呢一個咧炸雞翼啊！最後就試下呢個炸雞翼啦。哇！我食呢部分啦。次次你嘗試喺邊度咧？喺惠州食到嗰個，咁但係嗰個咧就街邊嘢嚟嘅，就有脆漿嘅，呢個就冇脆漿嘅。我哋食完先發現咧，原來呢度仲係有個花園仔㗎噃。仲有2樓。早知啱先坐咗，我咪見到我哋部車咯。嗱，我哋部車就停喺外邊啦。不過呢度有啲台咧濕嘅，可能如果真係要坐，要佢哋抹抹先得咯。據說咧，呢度仲有個博物館㗎喎，咁啊真係嚟到冇理由唔睇下嘅，上去望望。收得貴係唔同啦。啱先嗰服務員姐姐咧，見到我哋想上博物館啊，爭啲未想扶埋我上去嘅。呢度係2樓嚟嘅，3樓再上，呢度係2樓上。手信店同埋博物館，哇都幾多嘢睇喎，係喎。呢個叫做咩沙啊？香雲紗咯就係。香雲紗原來係一種布嘅材料嚟嘅。始創老鋪文信，咦咁咪咁似我哋啱啱喺門口講嗰間咯。其實係㗎，我知道係嗰間嘅。再嚟啦，又見到啦，我哋啱啱曾經去過一個地方啊，楊鴨係咪？順德倫教楊鴨龍獅團啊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啱先去到係睇唔到舞龍舞獅嘅。你見過呢隻牛奶桶未？見過，細個見過。係啊，擺街賣就係呢種。係啦，細個見過。就係攞嗰個鐵桶嚟揼。喺白雲山有啲農民會攞嚟賣嘅，阿姑姐咧就會有時買啲嚟俾我哋飲嘅，好難得㗎，買得到。
再嚟，仲有呢度又講述點樣製作雙皮奶嘅咧？奶啊，董少祥哦，董少祥就係第二代傳人。再嚟仲有呢個民信老鋪啦，專門整到好似以前舊鋪咁嘅格式喎。仲有呢張呢個單車啊，係咪好懷舊，好似拍緊電影咁咧？雖然雙皮奶博物館簡簡單單嚇，但係都幾有心思。喂，大家要知道，其實呢度係餐廳嚟㗎，佢專門將呢度辟出嚟做一個博物館。如果單從生意嗰度嚟講咧，佢成個地方你話要使幾多錢係嘛？但係咧，保留到雙皮奶呢種既有傳統又有商業，咁樣先相得益彰㗎嘛。其實我覺得咧，甜品店啊，大良民信甜品店，你都係見證住咧我哋國家發展啊，改革開放一個好重要嘅標誌。大佬飯都冇得開，食乜嘢甜品咧？正就係因為有甜品，先代表住其實我哋其他嘅嘢都好豐盛，咁樣你先至會有心思再去食甜品噶嘛。而事實上咧，順德人啊，順德呢度啊，係從90年代先至開始經濟騰飛嘅啫嘛。如果再有好多嘢咁樣去束縛住佢哋、綁住佢哋嘅話，絕對唔會有今日咁嘅成就嘅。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咧？再嚟，我哋而家所做嘅路咧，就叫華蓋路啦。其實點得名咧，就係因為呢個華蓋山啦。咁話說上次咧，我哋直播嘅時候係冇上過去嘅，因為攰啊嘛，好簡單啫，就係因為攰。今次既然嚟到，我又食到咁飽啦，就同大家上嚟華蓋山行下。所以華蓋山其實就好近嘅啫，唔係好高嘅。好，咁我哋就上咗嚟華蓋山呢度，呢度整咗一個棧道，行起身又幾舒服嘅喎，大概3到4層樓高啦。喺呢度咧係可以望見大良呢邊咧嗰啲好矮嘅屋㗎。咁仲係咧，我哋都睇見啦。上次我哋咪去過金榜嗰邊食牛魚咧，其實就喺左邊呢度。如果行路過去都係行得到㗎，大概行半個鐘頭到咧，睇住手提電話咧就會到得到㗎啦。咁棧道上邊咧，大多數都係呢種不鏽鋼啊，應該叫金屬嘅道啦，唔似我哋喺廣州嗰啲咧，好多都係用木嚟做㗎。呢啲好處咧就冇咁容易跣低。咁而且咧呢種透氣嘅下邊咧，仲可以望見啲樹木㗎喎。即係如果有畏高症咧，好似我咁咧，其實會有啲驚嘅。繼續喺棧道上邊行，越嚟越高啦。哇！呢度咧〜即係上邊就係樹啊！呢度到夏天啊嗰陣喺度行咧，一定好涼爽。大家聽唔聽到啲雀仔喺度叫？呢啲咪就叫鳥語花香咯。同啱先咧，我哋喺步行街嗰度見到嗰啲比，係咪呢度會更有特色咧？事實上，我哋上嚟呢邊行咧，都見到有唔少遊客上嚟嘅。如果步行街嗰度咧冇埋呢啲咁有特色嘅飲食，即係雙皮奶啦，簡單啲嚟講，或者倫膠糕，我諗應該嗰度遊人應該會更少啊。又或者咁講啦，佢嚟步行街購物嘅人，呢個需求越嚟越少。喂，大佬啊，你上網買到㗎啦，嗰啲衫啊、鞋啊、褲啊。哇！呢度有個標誌，你睇唔睇得明係咩咧？左邊嗰個唔俾帶狗啦，咁帶貓得唔得咧？同埋看管好小朋友啦，仲有唔俾跑步啦，同埋唔俾着高踭鞋嘅。咁呢度咧亦都係寫住好多喺順德裏邊嘅旅遊景點啦，譬如呢個鐘樓公園。咁鐘樓公園咧係喺大良呢度嘅環城南路啊。咁如果講得大良嘅旅遊景點，又點會少得呢個清暉園咧？嗱，大家仲記唔記得清暉園啊？廣東4大名園，我哋仲有邊個未去啊？應該係可園仲未去嘅。咁我哋又嚟睇下順德有咩好嘢食啊！呢個好出名，龍的酒樓，我知道，上網揾過佢知道。順峰山莊乜係食嘢咩？原來都有嘢食嘅順峰山莊。再嚟鳳城酒家，點會冇好嘢食係咪？順德呢個粉葛赤小豆煲鯪魚湯係嘛？呢個好啊！仲有咩啊？冇米粥。冇米粥啊！冇米粥又好食㗎。似其實海鮮。係啊。火鍋嗰啲。我哋都想去試一下呢個附近咧有一個好出名嘅，又係食粥底嘅海鮮餐嘅。嗰個係有米粥冇錯啦。再嚟呢兩個字，大家識唔識讀啊？
係廣東人應該都識到嘅撩楞絲房菜。你呢個唔算好撩楞啫喎。黑胡椒咖喱蟹。嚇，黑胡椒咖喱蟹係啦。其實新加坡同馬來西亞有唔同做法喎。再嚟仲有嗱，呢個又係勁噶，魚生肥光魚生啊嚇。經過半個鐘頭嘅步行咗後邊嘅華蓋山之後咧，我哋翻個山嘅另外一邊啊，就嚟到金榜大街，即係上次食金榜牛乳嗰度啊。其實好近，又翻嚟金榜上街啦。咁唔知前邊有冇上次未食過嗰啲想食咧？又或者有啲咩新鋪頭咧？咁如果人唔係太多，其實都 OK 嘅，可以試下咯。呢個已經冇乜人啦，上次排晒隊喎，係嘛？再嚟呢個又冇乜人喎，今次嚇、上次又係排晒隊，不過啱啱先食過嚟薑撞奶水牛奶係啊。咁不如我哋去前邊睇下雞蛋仔阿伯有冇開檔食個雞蛋仔。咦，今日唔算多人，整嘢雞蛋仔試下啦。嗱，阿叔話呢檔整好喎。好，要個雞蛋仔。個人哋嗰啲放心。25蚊啊！大半個順德人啊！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雞蛋仔，幾大底，超級大份啊！31年正宗雞蛋仔。似我哋經過見到嘅水井啊，今次求證到啊堅嘢嚟啊，下邊真係有水啊，係啊！今次終於我哋買到呢個雞蛋仔啦，好食啊！阿伯做咗幾廿年㗎啦。不過超記最好食咧就係個格仔餅，而唔係雞蛋仔。雞蛋仔都好食，但我最中意超記就係格仔餅。咁阿叔呢度咧，雞蛋仔都好食。嗱，真係喎，幾滾熱辣㗎喎。所以阿叔要配一支竹籤俾我哋啊。同曉講超記比超記嗰啲甜啲，呢啲咧就冇咁脆，超記嗰啲脆啲，但係呢啲大粒啲。超記咧就蛋味再多啲。不過咧，呢度係旅遊區啊，賣貴啲係好正常嘅。你覺得邊間好食啲咧？一定要揀一間。超記，因為超記係有格仔餅。唔關格仔餅事，超記嗰個蛋皮係滑啲嘅，即係更細膩啲。即係如果你話講飽腹感咧，應該係依一種飽腹感重滴。如果係餓嘅咧，就呢個好啊。應該佢嗰啲粉嘅調配嗰個配方唔同。係。超記嗰隻都喺廣州嚟講都幾犀利㗎啦，暫時嚟講都冇食到比佢好。冇錯，唔多，就算有，可能要去到香港。